嚇咁多啊！咁多人講到最犀利就我細細粒，係啊！我細粒最中意纏住我嚇。呢啲啊，出邊嗰啲唔打交，我話打交啊，冇得搞啊，5天話冇翻嚟啊，費事惹佢哋啊！只有係啊，哎呀，摸唔到仲要搞餐網啊！係咯，你哎呀，有乜用隻嘢嚟玩啊？咪算咯，傾下偈咯，係嘛？和歌山靜靜地，係嘛？就係咁樣過生活啦，係咪先？過日子啫嘛，依家你想點樣啊？依家後生啊，冇乜所謂嘅，可以後生可以，後生可以有得選擇係嘛？哎呀，哎呀，係嘛？我主人啱啊！阿哥係咁中意玩，阿細仔都咁中意玩，又唔會打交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即係有得玩下啦嘛，係咪先？最起碼唔會傷害我先啦。嗰啲唔係啊，打起嚟嚇死你啊啲。你啊哎呦！咁你邊揾嘅人揾隻馬戲團都冇揾唔到一個咁嘅嘢出去同你玩啊！唔係 AI 都變唔到一隻咁嘅嘢俾同你玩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啲要付出愛心同成本㗎。係啊，你乜嘢都要打成本啊！唔好唔打成本做嘢啊！你唔打成本做嘢咧，到時候你永遠都係得個吉啊！唔知道自己嘅底喺邊度啊！唔好搞到自己變咗啊！真係啊，完全都徒勞無功咁樣，冇用㗎做嘢所以。